係啊15分鐘。而家仲未出到珠海㗎，而家出咗啦，已經坦洲啦，過咗南屏嗰個咁快脆嘅呀？眨下眼啊！係啊，都唔使10分鐘啦，已經喺珠海。我哋應該係10點1個字左右咪咯落到車。好啦，我哋到咗佳景康城啦，呢個咧就係開始入去10樓部嘅。出邊個環境咧，呢度仲有啲期數起緊嘅。啊，呢個發展商好有實力嘅，佢唔憂賣，所以賣唔會特登降價賣樓嘅。都方便啦，過關方到嚟都便嘅。嗱，係嗰個對面就裕豐名門啦，都好多人香港咧就唔係買嘅，多數喺嗰度租嚟住試下個環境好嘅咧先嚟買佳景。所以咧，佳景因為入場費都係比較上高少少嘅，但係佢值嘅。你睇下，一陣間入去睇下啲配套咧，最緊要都係值嘅，係啦，現樓安全呢啲咁嘅橋啊，呢啲緩跑徑咁樣橋咁樣，都幾好喎，都好寧靜啦。係啊，有啲小橋流水咁樣。前後景觀都 OK 喎，咁樣。好爽啊！呢啲樓王嘅棟數嚟嘅呢啲，第14棟啊，144方啊，大單位最巨嘅。呢個梗廚嚟嘅，梗廚 U 廚房 U 型廚房，可能佢啲房多咧，個廳就唔係話個廳都唔細，不過就冇正話咁誇張。佢有洗碗機喎，有嘅，幾好喎。好，又睇下個廳啦。個廳個橫嘅距離都寬敞嘅，睇電視100寸啊、65寸啊、70寸嗰啲電視機都可以嘅。咁個露台都唔細喎，個露台好大下嘅喎。咁佢都好舒服喎。係啊，距離感好寬敞。整翻個100寸都冇問題。一定唔使考慮啦，一定得啦。你喺呢個露台，絲正正，可以望到嗰條。望下嗰條緩跑徑，有啲住客喺度住，做乜嘢？都好舒服嘅環境。哇！俾個 U 你環迴咁樣行個圈。我諗夜晚有燈嘅仲靚。成個環境好舒服咯。係嘛？雖然唔係話好開揚，但係你園林景。咁我哋入嚟呢度都叫市中心啦。保證啊嘛，保證咁真係冇乜車聲嚟到。係啊，又唔嘈啊，自己啲流水聲。好寧靜，好有禪性，一個禪味嗰啲，有啲流水鬆鬆聲啊，有度嘆喺度幾好啊，整杯紅酒嗰度嘆。哇！佢呢個露台大啊。係啊，起碼寬敞啊，又唔會話去到4.0咁誇張，但係佢又寬敞。100零方，我哋睇下個房啦。呢個4房喎 ，Andy。佢呢個飯廳都三代同堂，有機會得嘅，係嘛？得唔得啊？得，呢個得啊，冇問題。嗱，呢啲普通啊，呢啲嗱小朋友嘅空間啦，誇唔誇張？小朋友仲勁過主人房，有得玩啊！有得溫習，有得玩。呢個普通房又係長者房啦。佢可能改咗啊嘛？呢度有一間房啊，呢度冇房喎。改咗一間房喎。有啲雜物櫃可以等下啲其他嘢，幾好啊！呢度成站。哇！佢啲真係儲存空間好充足啊！佢 cut 咗間房咧，做咗個衣帽間啊。所以而家變翻3房，但係個衣帽間就勁大。哇！勁大，真係可以住得人嘅呢個衣帽間。多衫嘅人啱晒嘅，中意靚衫嘅人，中意着衫講究啊，整晒呢啲層架都幾好啊！呢啲層架，香港以前都好多人中意呢啲層架。
喺個浴室都唔少嘢喎。呢個浴室都靚仔喎，可以裝到呢個浴缸喎。哇，犀利啊！正嘛？正啊正啊！酒店式啊！呢啲真係酒店式啊！誒，中意點沖都得，玩蓮花灑，玩啲浸浴，唔錯啊！夠晒寬敞。唔錯唔錯。喂，你睇下，仲有啲話俾你聽咧，佢嗰啲全部空氣嗰啲冷氣槽咧係真係膠標嘅。嗯。你唔使整嚿嗰啲分體冷氣整嚿嘢出嚟喎，全部入西喉喎。嗯。啊，呢啲係交樓標準嚟㗎，所以你唔使搞啲冷氣嘅，冷氣都唔使搞，全部都有晒呢啲。8:4方嗰個就係咁大。嗱，而家 Vicky 啊，我哋咧 Andy，我哋咧而家嚟到呢個交樓標準。你睇下正話同示範單位嗰啲有咩差咗嘅，或者我哋講多咗嘅，喺度睇翻啦。啊，有時我哋都唔知佢交標同裝修標準嗰個同埋呢個示範單位有啲咩差別嘅。佢都有啊，嗱，洗碗碟機有齊㗎都。係啊，西門子嘅喎，你望下西門子嘅喎，全部啲配套都係國際品牌嚟嘅喎，唔係內地嘢嚟嘅喎。OK， 咁呢度擺喺大冰箱啦，示範單位就有嘅，呢個冇嘅。咁咧示範單位咧就呢個間隔咧，佢係整得好靚仔嘅，但係呢度咧一樣有呢啲喎。可能呢啲都一陣問下發展商，呢啲係咪膠標？嗱，呢啲西門子嘅洗衣機、乾衣機，佢擺低喺度咧，可能都會膠嘅，都係應該係應該係，可能都係送嘅。不過未咁講定啊。嗱，地板咧，望下地板先。嗱，出邊咧交樓標準啲地板咧，可能一戶嘅啫。呢啲咧見得人，係咪先？幾好啊！蕭生，我想問嗰個出邊嗰啲乾衣洗衣機咧，係咪包埋嘅？係咪送埋嘅？我哋又睇唔到。係咯，佢擺唔係膠標，呢個唔係，呢個冇嘅。呢兩個冇嘅。OK，因為呢個要自己買嘅。我諗住佢擺低喺度。做埋呢啲嘢咯。我諗住佢擺低喺度俾人睇咧，咁啊都送埋。洗衣機係冇嘅，係標準係有。OK， 呢度寫住啊。呢度寫住非膠標 ，sorry， 睇漏咗。咁呢度咧，嗱，我正話講嗰啲空調位嘅，呢啲已經 set 咗㗎啦，入晒牆啊！你唔需要擔心嘅話，見到個冷氣機有個風口，唔知擺邊度啊？有啲係整個坐地嘅喺度啊，壓鬼住個位嗰啲咧，呢度唔會出現。嗱，個露台咧冇嘢擺幾勁，唔係勁啊！呢個露台啊，同埋呢個咧，呢個扇門都係送嘅，呢啲係膠標啊，呢啲做埋俾你。你中意拆咗佢又好，唔拆俾佢做翻打下垃圾嘢，係嘛？工具嗰啲，嗱佢呢啲，正正方方，呢啲牆都有嘅，係咪？呢啲間板牆啊，係啦，呢度睇下啲主材料咯喎，瓷磚意大利嘅喎，門就大門實心門啦，空調日本大金。大金啊，唔係用隔離啊，大金啊，油漆美國 PPG， 呢度仲有開關掣法國施耐德嘅窗簾，香港製造，但係窗簾都送埋喎，識住有埋窗簾喎，唔使你度嚟度去喎，係嘛？度窗簾好麻煩㗎，度多咗又掉，度多咗又拖地，度少咗又掉腳。呢個廳都真係 OK 喎，正正。係咪？你冇家私真係好勁啊！如果你中意開放式，好似嗰間打咗佢呢個牆去，咁你就開放式㗎啦。不過你唔好晒啦，慳翻啲裝修啦。哇！呢個房嚟啊，唔睇你睇下幾勁，唔覺你睇幾深。哇！好正喎呢個房啊，冇家私真係都感覺佢大喎，真係。佢採光又好，咁大個係咯，八月簾都個窗幾大個窗嗬，10幾尺喎個窗。牆紙都有埋㗎啦，係嘛？有。
呢啲牆紙都包埋嘅，原來啲射燈啊，嗰啲天花槽全部有嘅。嗰個百葉佢啲插簾啊，蘇都好充足啊！嗰個百葉簾就唔知有冇啦。啲插蘇位啊，呢啲百葉係嘛好足夠。窗葉有啊有啊有嘅喺呢啲有埋嘅。咁啊，起碼度少啲嘢啊嘛。嗱，呢個睇翻個廁所啦，有間個膠標啦，啊一啲都唔會差得去，從嗰個示範單位唔係相差太遠嘅，一樣有嘅，一樣有嘅嘢。呢度有個衣帽間喎，小型衣帽間喎，呢啲真係做咗俾你㗎咯，呢啲。依睇個款係膠標喎，呢個主人房好喎，呢個主人房。交標嘅。呢度仲有個空間，細細個 corner 位，擺下啲雜物。有塊電窗啊，電窗簾啊，呢啲應該係送嘅呢啲。啜一聲喂，一撳個掣，啜一聲。佢真係每間房啲採光咧，啲窗咧。雖然唔係咩科技新嘢，但係你起碼有心思俾你擺，你唔使度嚟度去啊嘛。最驚就度貼窗簾嘅，度錯咗啊，真係麻鬼煩。啲插蘇位啊都好足夠，有啲充埋電啫，唔使特登又要揾個插蘇嚟做。嗰個小朋友玩 playground 喺度，唔錯㗎，係咪？所以話呢個盤幾受香港人歡迎。少少裝修，揼少少買傢俬，搞掂。喂，呢個飄窗都好鬼殺食喎。雖然好似唔係好多嘢用，但係你有時坐喺度洗手洗嘢都好爽喎，真係咪先？呢個可以晾衫啊咁樣，呢個非交樓嘅，到時你自己加都得。有時真係喺個廁所度洗下嘢，咁你坐下都好啊嘛，有空間感啊嘛。